為你轉接到客服中心，請勿話機。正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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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為你轉接到。你好，喂，係咪藍十字啊？係啦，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我收到個短信，就話我嘅年費要收16,560啊。點樣計出嚟㗎？我想請問。16,560係咪？係啊，收到你個短信啊。你係客戶嚟㗎嘛？係嘛？係 OK。咁你話點樣計出呢個16,000幾係咪？因為佢係一期1380蚊，持續扣滿1年嘅話就係16,560，咁扣滿3年就係49,680蚊。哦，係咁講，你明白嗎？有啲明啦，但係其實又唔係好明喎，即係點樣扣啊？ OK。佢嘅一期就係等於1個月啦，佢係分開36期總合同期嘅，1個月就係1380蚊1個月，就係等於1期。跟住咧36期就係等於係3年，3年就係49,680蚊。咁1年就係12期，12期就係16,560蚊，係咪？係啩？咁其實保障啲乜嘢㗎？呢度？OK， 佢係保障你喺生活當中或者係旅遊當中，你嘅提款卡或者信用卡有出現人工操作失誤或者係機器故障，仲或者係有遺失嘅情況，有呢個資金嘅損失，隨時都可以揾翻我哋機構攞翻相對金額嘅賠償。咁喺今年4月份升級咗呢個服務之後呢，佢最高係可以攞到100萬嘅保額。咁未升級之前係得翻10萬蚊，所以佢先至會收你一期1380蚊嘅費用。其實咁算下都係幾低下嘅，係嘛？哦，咁你可唔可以詳細講保障啲乜嘢啊？就聽你咁講，好似唔係太清楚。嗱，你名下實名制開通嘅所有金融帳戶都係佢嘅保護範圍之內，即係你名下。嚟講，我而家我某某人係咪咁？我自己開通嘅呢個銀行卡、信用卡或者係呢個 WeChat、Alipay 呢啲第三方支付軟件，全部都可以保護到嘅。咁如果你係生活當中你有去邊度旅遊啊，啲信用卡、銀行卡跌咗，俾人哋碌咗，都可以攞翻相對金額嘅賠償。咁如果你係撳某啲機器嚟講，呢個提款機縮咗。撳咗未個錢佢又冇褪翻出嚟，咁一樣都可以攞翻啲金額賠償嘅。哦，咁得意嘅，撳咗機都可以賠到。係，即係有時個機器佢會故障噶嘛，可能你撳咗佢冇啲錢褪出嚟，係咪？或者佢食咗你啲錢，都偶然會有呢種情況出現。但係佢出現咗呢，佢係一定有賠償俾你嘅。佢會根據你當時受損嘅資金賠翻相對金額賠翻俾你。哦，係。咁樣點？即係而家係幫我自動續約啊嘛，係咪？係，你呢個服務佢係自動續期㗎嘛，所以佢先至有呢個電話或者係呢個 message 嚟通知你嘅。係。咁我係你哋嘅客戶啊嘛，係咪？係啦。咁你點 check 到我係你嘅客戶呢？ OK， 如果係冇嘅話，佢就唔會有呢個 message 或者係電話嚟通知你啦。佢係有個 file 喺個數據庫嗰度噶嘛。咁唔緊要，你同樣你自己可以睇翻嘅，你喺自己嘅 Alipay HK 或者係自己嘅微信，你就可以睇到呢個藍十字保險服務，跟住你睇翻係可以睇到自己開啟嘅時間，因為你之前係有剔到呢個藍十字，先至有相關嘅信息通知你噶嘛，係咪？哇！你喺邊度嚟㗎？你嗰度？
你個客服咁得意嘅後邊。係我嘅藍十字啊嘛，啱開始就同你講咗啦。咁你唔係幾確定嘅話，你一樣你係啱啱開始你就可以喺你自己嘅 Alipay HK 或者 WeChat 入邊就可以睇到啦。究竟係你係 Alipay 啊，定係 AXA 啊？我係 AXA 喎，唔係 Alipay 喎。咩嚟㗎？點解轉咗公司啊？喂喂，係聽到？係咯。咁你哋係唔係 AXA 咩？有 Alipay 嘅？佢嘅合作方係包括呢個 AXA，咁我哋呢度係藍十字，藍十字嘅合作方係包括 AXA，仲有呢個 Alipay，仲有 WeChat，仲有呢個 YouTube、抖音等等好多合作方嘅。佢嘅主辦方係銀聯中心，銀聯中心咧就係監管香港所有嘅線下銀行，包括呢個保險機構嘅一個上屬單位。咁講你明白嗎？明明地啦，其實真係唔係好明，點解會扣咗我錢？我都冇我幾時用你哋嘅服務啊？我都唔知嘅。幾時有用呢個服務係咪？咁你喺自己嘅 Alipay HK 或者呢個 WeChat 嘅 Apps 入邊就可以睇到噶啦。哦，係咁，如果你唔清楚係邊個位置，咁我而家都可以話俾你知。咁你而家你嘅手機入邊係有裝邊個 Apps 咁咧？裝邊個 Apps 啊？係啦，你睇翻你自己嘅手機有裝 Alipay HK 或者裝個 WeChat。其實我都冇呢啲嘢嘅喎，點解同我扣啊？可能係你之前，即係你而家係鏟咗係咪？係啊。OK，咁可能係你之前載嘅時候或者使用嘅時候有手動剔算到，你自己唔覺意啦，因為之前係免費嘅，咁免費佢第一條信息彈出嚟俾你，咁好啦，好耐都冇信息彈出嚟俾你啦，你自己都唔記得咗，咁我哋呢邊都有啲用戶係出現呢種情況嘅，所以佢先至有相關嘅電話或者係呢個 message 嚟通知你。哦，係咁求其㗎你哋？唔係話咁求其，佢而家咪有通知你咯。咁你而家可以打開你自己嘅 app 確定一下，睇翻佢係咪真係有呢個藍十字保險係咪？咁如果冇，你咪就當擺烏龍咯，係咪？係啩？其實我都冇用你哋嘢㗎啦，我幾時有用你啲服務？冇。係，所以你望一望就知㗎啦。清楚明白噶嘛，又唔使嘥好耐時間，最多係1到2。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刪除咗佢啊？呢個費用？你喺你自己嘅 app 度就可以刪除嘅啦。你係客服部，我係幫唔到你刪嘅，因為我都係解決你嘅問題。我可以教你喺邊度可以刪除佢嘅。點樣話？嗱，你而家睇翻你嘅手機係有載呢個 Alipay HK 定係呢個？冇啊，就話我都冇呢啲 Apps。唔緊要，你可以重新載翻嘅，因為你之前有載過嘛，你重新載翻，你再登錄上去咁就。就係因為我唔想用啊嘛。係咁，你唔想用，你入到入邊，你解除呢個藍十字保險之後，你再鏟咗佢咪得咯。唔會返你好多時間嘅，最多1到2。可以取消嘅係嘛？係，你喺個 app 入邊就可以取消啦。哦，即係唔會扣我錢嘅。咁你取消咗，梗係唔會扣你錢啦。咁你冇取消到，佢就自動續期噶嘛，係咪？係啩？係，就好似你屋企嘅燈仔一樣，咁你打開咗佢，佢就自動係有個電費喺嗰度噶嘛，係咪？每個月都交嘅。咁你熄咗佢嘅自然係冇個唔使交個燈嘅電費，係咪？係啩？係咯。其實你講嚟講去，我都唔好明。唔緊要，咁我哋可以確定嘅就係你而家無論你自己清唔清楚自己有冇呢個藍十字都好，咁你可以打開你自己嘅 app， 冇嘅話你可以重新載一個，跟住我教你點入去關閉呢個藍十字。咁你嘅目的就係由始至終都係關閉呢個藍十字，係咪？咁我哋可以協助你教你點去關閉呢個藍十字，咁咪搞掂咯，係咪？
咁而家可唔可以透過呢度幫我取消啊？佢係一定要你喺個 app 嗰度關閉嘅，因為我哋客服部係冇咁高權限，其中係涉及到你嘅個人私隱問題、你嘅資金安全問題，仲有你嘅保險問題，係一定要你自己喺自己嘅 app 入邊識嘅。哦，咁鬼麻煩㗎，又要喺 apps 嗰度搞。唔會好麻煩嘅，先生。嗱，你喺個 app 嗰度，你撳到個藍十字保險，跟住你熄咗佢，最多2分鐘足夠啦。咁而家我哋係通話通咗10分鐘，你都未開始打開你個 app， 係咪？我都冇裝呢個 apps， 點會打開到咧？嗱，你重新裝一個，安裝一個就可以打開㗎啦嘛。其實我由頭到尾都冇用呢個 apps， 咁點解我會申請到或者自動會加入咗我落去咧？我都好奇怪。可能有冇可能係你之前有追過一下簡短嘅時間，跟住你唔記得咗，或者係你嘅 friend、你嘅屋企人幫你做。你幫我分析啊！我從來都唔會用你哋嗰啲咩微信啊、WeChat 咩啊嗰啲嘢嘅，因為我都唔返大陸，咁點會裝咧？OK， 佢係有香港版嘅，即係佢嘅 Alipay HK 就係專程為香港人服務。咁佢嘅 WeChat 咧一樣都係有香港版嘅。佢嘅入邊嘅，就算入邊嘅銀紙都係寫 HKD， 佢唔係寫人民幣，佢唔係寫 RMB， 係咪？我連呢啲都冇喎，我不嬲都唔用呢啲網上嘅嘢噶啦。我得兩樣，一俾現金，一就八達通，再唔係嘅就係信用卡，冇啦。咁你解釋到俾我聽，點解我會收到呢個短信？OK， 咁啱先有同你講到啦，佢嘅合作方有好多間，包括我哋經常見到嘅用戶比較多嘅就係 Alipay 或者係 WeChat。咁其他咧，類似呢啲 YouTube 啊、抖音啊嗰啲、淘寶之類嘅都有好多合作方嘅。咁佢無論邊個合作方，佢都係線上嘅網絡平台嗰度有好多廣告商係咁發廣告。係咯，發咗廣告。你講緊嗰啲，你講緊呢啲全部都係大陸嘅 app 喎，我從來都唔用喎。OK， 咁好簡單，如果你係冇用到咧，佢就一定會 send 呢個短信俾你。但係我收到喎，咁呢個真係最聽你咁講嘅最奇怪嘅地方。嗱，先生，其實好簡單嘅，你唔使同我爭有冇呢個 app， 你自己重新載個 app， 你打開望一望一眼就知㗎啦，好簡單嘅啫。我哋都遇到有啲客佢真係唔記得咗，佢又係糾結咗好耐。但係後尾咧，佢自己打開個 app 之後望下，係喎，真係之前有載過，或者係自己屋企嘅孫攞嚟玩手機嘅時候，佢哋玩有啲遊戲係需要呢個 WeChat 嘅，跟住個 WeChat 嗰度就有剔到呢個藍十字，或者係有個孫女佢要買嘢，佢去淘寶買嘢，佢一樣要用到呢個 Alipay。跟住咧，佢係有載呢個 Alipay 去買嘢，跟住又剔到呢個藍十字，有好多種方式嘅。你意想唔到嘅方式，佢都可以剔到。咁你剔到唔緊要，你只要喺佢扣費之前熄咗佢，咁就得㗎啦。現時咧，我啱先幫你查睇過啦，係未有費用產生嘅，所以你唔使擔心，你可以盡快去裝翻個 app， 跟住揾到呢個藍十字，熄咗佢，咁就得㗎啦。即係你見到我呢個 number 係冇嘅，係我見到佢係有藍十字，但係而家未扣你錢。即係我而家呢個手機號碼你睇到啦，係咪？係，即係我可以 check 到嘅，我嘅權限可以 check 到嘅就係而家暫時未扣你錢，但係你係一定有呢個藍十字。嗱，你頭先仲講咩孫仔孫女，我仲更加奇怪，我都冇老婆。咁屋企有啲，咁我邊度有小朋友咧？冇啊！邊有冇仔女，有冇個孫仔孫女嗰啲我唔知，或者你隔離鄰居嗰啲小朋友攞去玩，更加冇可能。或者你手機話唔埋你嘅手機入邊，而家就係有 Alipay 或者有 WeChat 或者兩個都有，我都唔知係咪因為手機係你嘅手機手度揸住。
係啊。需要嘅話，你自己打開個 app，咁你就得㗎啦。咁你睇到我而家個電話號碼，而家幫我查到啲乜嘢啊？我啱先可以睇到嘅嘢，我已經講晒俾你知啦。因為我係一個好普通嘅客服人員，一個月都係人工都係幾歲咁多，我都係幫老細做嘢。咁我可以睇到呢個法律允許嘅內容之下，我淨係可以睇到你自己本人係有呢個藍十字保險服務呢個 number 登錄咗嘅，跟住咧佢係生效時間2024年11月，你可以打開你自己嘅 app 核對下呢個生效日期。跟住咧，你話你唔需要，咁一樣嘅，你可以喺自己嘅 app 入邊關閉呢個服務，熄咗佢咁就得㗎啦。好啊，其實你講咁多，我都冇呢個 apps，咁其實你唔知扣咗我啲乜嘢，係咯，咁我唔知你哋喺邊度嚟咯。OK，咁你有冇個 app 唔緊要啦，咁你要熄咗佢咧，你自己重新裝翻個 app，跟住熄咗佢咁就得㗎啦。係就係咁簡單。一個新嘅電話，啱啱買翻嚟都冇裝過任何嘢，何解會有個 app 咧？咁我唔知你嘅電話係新嘅電話定係舊嘅電話，因為呢個唔係我嘅業務範圍，我唔係中國移動，係咪呢個我查唔到？唔係中國移動，我又唔係中國移動喎。喂？係聽到？係咯，我又唔係中國移動喎。所以我同你講，我又唔係中國移動，咁你講呢啲唔係我嘅業務範圍，咁我幫你查唔到，咁我可以查到嘅，我已經俾咗講俾你聽啦。咁你至於解決方案我都俾咗你，咁與其你喺呢度同我傾偈，我仲有其他業務要處理嘅，仲有好多用戶等緊我哋處理，佢哋喺呢個業務當中遇到嘅問題。咁你可以攞少少時間，攞到1到2分鐘時間，自己打開自己嘅 app 睇睇，定清楚自己有開通呢個藍十字之後，咁你可以喺個生效日期下低係有個關閉嘅掣，可以熄嘅，你自己熄咗佢咁就得㗎啦。點使用都係根據你個人嘅意願，咁講你明白嘛？好啦，花咗你咁多時間，咁你繼續開工啦。咁好高興為你服務，祝你生活愉快。